大家好，今日咧想教大家整一樣好好食嘅嘢，就係呢個炸洋葱花球。平時我哋去歐啤咧，梗係會叫一塊好大嘅牛扒啦。因為炸洋葱花球咧太熱氣啦，通常同屋企人食飯咧都好少會叫嘅，多數都係望到隔離台，哇又叫呢個洋葱花球，好想食啊！緊要啦，我哋而家喺屋企自己整，真係又平又抵食啊！中意食幾多都得啊，不過太熱氣啦，唔好食咁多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教大家整啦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洋葱、麵粉、雞蛋、美國隊長啊，唔係呢個係牛奶、蛋黃醬同埋調味料嘅。嗱，揀洋葱咧就係越大越好，因為咧佢越大咧炸出嚟越靚嘅。都唔知係呢個洋葱大啊，定係我個頭細啊？睇下成個頭咁大啦。不過咁炸一個都已經夠幾個人食㗎啦。跟住醬汁方面咧，主要有呢個蛋黃醬啦，呢個最緊要嘅。另外我哋可以配一啲酸酸甜甜嘅醬啦，蒜同埋香草嘅醬。咁呢個味道咧就有啲似魚柳包嗰個醬嘅。另外再加埋其他唔同嘅香料咧，咁調出嚟嘅醬咧就好好食㗎啦。首先我哋揀個最大嘅洋葱啦，因為呢個夠晒大啦，哇，手掌咁大。我哋喺洋葱嘅底部呢度切少少，切咗佢走先，少少好啦。跟住個頂部搣一層衣先啦，有啲水可以抹一抹佢先。切個花形啦，但係你為咗唔想切穿個底部咧，揾個不鏽鋼圈啦，吸咗佢之後，佢有個弧度㗎。咁佢就唔會切到底啦。咁佢細個洋葱嘅，我哋擺喺底度。我哋切8刀，咁啊16份啦，個底又唔會切穿嘅，哇好靚！我哋輕輕咧就用手逐層分開佢先，哇好靚啊！但你可以就咁去上粉炸啦，但係通常咧我會拎去浸冰水，因為浸冰水咧可以將佢嘅辛辣度、刺激感降低。咁食落去咧就會冇咁強烈嘅辣味啦。嗱，我哋輕輕咁樣將佢放落冰水度啦。嗱，大概浸佢30分鐘左右。跟住我哋準備個炸粉啦，攞啲麵粉啦，俾少少鹽啦、蒜粉啦、甜紅椒粉、辣椒粉啦，再俾啲黑椒啦。我哋撈勻佢先。好啦，再加入2隻雞蛋啦，再加埋呢個美國隊長牛奶，攪勻佢啦。不過洋葱咧已經浸咗半個鐘頭，我哋拎翻佢先，反翻轉倒翻啲水出嚟先。我哋攞廚房紙咧吸一吸啲水分先，你反轉去幾分鐘啦，跟住洋葱就可以上粉咯喎。反轉佢先，吸佢落去，上咗啲粉先。好，反翻轉，燉翻啲粉出嚟，跟住上蛋漿啦，我哋放佢落去。好，上好蛋漿啦，最後上多次粉。可以用手分到佢啦，等佢每一條都上到粉啦。嗱，你而家將佢擺喺冰格，大概雪佢30至60分鐘，雪一雪佢再炸咧，個口感會更加脆口嘅。而家整個醬汁啦，蛋黃醬啦，再加啲蒜香草醬啦，加包茄汁啦，甜紅椒粉啦，蒜粉啦，鹽啦，牛至啦。通常整 pizza 咧都會用到呢個葉嘅，再加啲黑椒啦。撈勻佢，試下先。唔係講笑，呢個醬真係好正，聞落去酸酸地，食落去咧就鹹鹹酸酸咁。呢個好開胃啊！食炸嘢一流。好，開定個火先。個洋葱咧已經喺冰格度雪咗半個鐘頭啦，油溫係差唔多170度啦。洋葱咧就放落去啦，小心手啊！我哋開翻大少少個火，因為佢會降溫嘅。個底咧係有機會少少窿嘅，因為咧佢黐底啊個鑊。如果你想去哇炸完美唔窿咧，咁你出邊咧就要揾嗰啲炸爐啦。
揸10分鐘啊，金黃色啊，咪開大少少個火啦。留一留佢燶咗啲嘢先。咁啊，油溫升到去180度啦，翻鑊炸一炸先，逼一逼油。好，熄火。哇，金黃色幾靚。翻咗幾分鐘，隔咗啲油，我哋上碟先。小心啲啊，仲好熱㗎佢，因為趁佢未凍之前咧，我哋攤翻個形出嚟先。嗱，點樣排盤靚少少咧？度一度個位先。通常咧會剪一剪佢，同埋中間嗰啲通常都係會比較腍少少嘅，唔夠脆口。將個盤擺上去，咁就靚仔晒啦，完成。哇！係炸洋葱花球啊！瞓醒未啊你？哇！好香啊！等我試下食先。你睇過？佢冇興趣，因為呢個係菜嚟㗎，同埋佢炸咗，佢冇乜反應，同埋佢好似未瞓醒。你瞓醒未啊？未啊！等我試下先呢個。好耐冇食過啦〜點啊個醬？油炸係咪好？好香口啊！脆卜卜㗎。俾大家睇下。嗱就咁食，呢個唔點醬嘅。個洋葱咧好腍，唔辣嘅，同埋個粉少少辣，因為落咗辣椒粉。咁食落去你味又冇咁單調。拿醬先。佢好悶，喂，你問下，冇乜興趣係咪呢個？好食喎！哇，好正呢個，再點下先。真係外脆內軟啊！佢完全唔啱食走咗，擺翻張凳先。哇，張凳都唔要啊，搬走。個醬啊，個醬好吸引，因為個醬鹹鹹酸酸咁樣，呢個味道好西式嘅，好香口啊！咁當然出街食嗰啲會再香啲啦，因為佢用咗炸過咁多次嘅味道，一定香濃好多嘅。但係呢個自家製咧，同出邊街都好似好食。但一個人咧就唔可以食晒全個，因為都好熱氣嘅。咁又啱晒開 party 用啦，你3、4個人食一個都夠晒㗎啦。咁啊，哇講下食咗1/4個啦已經。可能唔講住，我要同人 share 下呢一個。唔可以自己獨食咁衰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脆炸洋葱花球，都可以將條影片 share 出去。最重要係要讚好同埋訂閱，咁就可以即時睇到我最新嘅 Cooking HEHE 啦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好脆啊！好味。